今日會預備醬油鮮蝦炒意粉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先將蝦清潔好，之後呢，我哋喺面頭撒上鹽，醃佢一陣。個鑊稍微溫之後，我哋加油放入蝦，煎到兩邊呢轉咗金黃色，跟住我哋呢就攞起備用。剩落嚟嘅蝦油，我哋放入蒜頭同埋乾葱，慢慢咁樣爆香佢。我哋將呢之前淥意粉剩落嚟嘅水呢，放啲入去煮成一個汁。呢個時候可以加入意粉，等意粉呢慢慢咁樣吸收煮落嚟嘅汁。煮到差唔多啦，我哋呢可以放入1圈嘅豉油，跟住撈埋起佢，慢慢等佢煎香佢，慢慢等佢吸收晒所有嘅汁。呢個時候試下味，如果唔夠味呢，我哋可以再拉一轉豉油，放入蝦同埋葱去冚蓋焗佢一陣，再煎下佢，煎香佢，咁就完成㗎啦。上碟，醬油鮮蝦炒意粉，咁就完成啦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